咁新鮮㗎，非常好。哦，咁你係邊度嚟㗎？香港定係廣州？哦，係好啊，歡迎你嚟呢個 show 啊！呢位係你嘅朋友嘅朋友，呢個先生你講英文㗎喎係咪啊？兩個都 OK 係咪？即係你講中文 OK 我會聽呢個 show 係咪？因為菜啊！我真係好多謝你我哋 show 嘅，首先我係會就你講英文嘅。搞先，你搞先，你唔知哦？係啊，歡迎你嚟我哋嘅 show 啊！係廣東一個好山卡拉嘅地方，叫茂名，係啊 ，OK。咁嗰個地方咧係即係茂名咧個高雄廣東話，但係我哋講嘅廣東話咧係有少少似蘇格蘭啲英文咁樣嘅，係啊，係冇人明我哋講咩㗎。真嘅人要翻嚟，係啊，我以前係咁樣講嘢㗎。所以我嚟到澳洲之後咧，我為咗融入呢個社會咧，我係好努力咁去學廣東話。係啊，唔係我英文係講廣東話先嘅。好，我就話好易變到長直，你要反應我啊！唔係有少驚得我講法，你睇呢個唔俾我啊！第二個咁講啦，好似佢做咩咁啊嘛？咁嗰一期咧就我教你普通話，咁而相對嚟咧我都最近喺度學普通話拼音。大家知道香港人係唔識普通話嘅，粵語拼音都識，因為我哋從細到大都講嘅。大家點樣打字？咁我哋唔識，頭先講直拼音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大問題，因為我哋嘥好多時間去學繁體字。今日因為我哋簡體字咧係唔識嘅嗰陣時，咁電腦堂嘅時候咧就需要將我哋好多嘅時間咧去學打字啦。咁嗰陣時咧就有出一個劃時代嘅產品，嗰個產品叫小毛貼。有冇即刻有人啊？中過因為嗰個嘢係攞200幾蚊嘅喎。係啊，好啦，呢張誇張到咧，3條馬路會打邊度？我話哇，你冇搞錯真係 OK。我知道你唔聽大佬，呢個係我人生第一次做 band 我人生第一次做 band 嚟㗎。你就咁打到邊度就算，起碼都慘下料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我媽咪咧都係知道我講笑之後，好開心，佢好唔想即係佢好想做呢樣嘢嘅。佢成日都話人哋咧啲表演仔咧喺台上咧要裝瘋賣傻去揾錢嘅，而你咧係真傻。啊唔係，我而家咁講，人哋做台上嗰啲要裝瘋賣傻揾銀紙㗎，你又真咩喎？係咪？咁跟住我聽完媽咪咧就話：媽咪，你嘅意思係咪真係我喺度天生我做多少表演仔啊？我話爹哋，媽咪，因為你對我最多表演人啊！咁跟住咧咁我嚟澳洲啦，我嚟澳洲前好多謝我媽咪佢俾人送我，即係住咗我喺大陸嘅時候，珠澳大係基本上可以直上到南嗰啲啦。咁我上飛機前一晚啦，我媽咪就真係好語重心長同我傾偈啦，真係跟住佢就話如果你當年讀書咁俾多少少心機嘅話，我唔使咁多錢送你澳洲讀書啦。跟住我當時聽咗啦，媽咪，你即係話如果我勤力少少，我做得嚟澳洲讀書。呢個好彩當然有難，呢個唔係邊度可以喺度同你講咁笑係咪？呢條我係好係啦，希望大家係俾少少時間我賣翻兩個朋友咧，我先睇唔知所謂都驚你定係我話要幾學幾睇啦。咁就係希望做呢個廣東話嘅故事，廣東話係好多謝你哋嘅，所以我亦都係我覺得你哋係值得支持，我覺得你可以頒獎俾自己啊。係啦，跟住嚟緊咧第二個講，亦都有翻最重要講到啦，係啊，交俾邊啲啊？今個禮拜5咧係有一個香港嚟嘅棟篤笑表演者陳樂天 Team Channel，佢已經做咗棟篤笑10年㗎啦，係一個專業表演者，即係話佢靠呢樣嘢揾食啊！我哋亦都希望大家會買飛支持下添啦。係啊，喺嚟緊4月17號今個星期5喺 Clayton 嘅 Alexander Theatre。係應該你賣咗300幾張飛㗎啦，係啊，好勁嘅，跟住仲有1,000張飛咁啦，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佢去買飛撐下添啦，跟住啊，係咁，各位今晚就我哋廣東話棟篤笑第3場 Open Mic 我嗱呢度就係我哋嘅觀眾啦，個手正唔正啊？而呢度就係我哋嘅表演者啦，如果你都想睇廣東話棟篤笑，come check us out，thank you。